一款雲吞麵檔，好多人都會點嘅南乳豬手，點樣先整得佢野味好食？想學嘅跟我嚟。我哋首先將啲花生隔夜浸透咗佢先，然之後將啲豬手凍水飛水，想更好地劈走啲豬唔好嘅味道，我哋先落少少嘅紹酒，然之後再加入少少嘅白醋，跟住水滾咗之後，我哋大概飛佢10至15分鐘。大火滾起咗之際，我哋將啲唔好嘅血水將佢潷起身，進一步將啲豬手唔好嘅味道將佢撇乾淨佢。飛完水之後，我哋將啲豬手沖乾淨佢，然之後擎乾水備用。我哋先撈一撈個野味醬先。我哋首先落大概1湯匙到嘅九龍醬園嘅金牌生抽王，然之後1湯匙到嘅雞飯老抽，呢個係攞嚟吊色嘅。跟住我哋大概落1磚嘅靚南乳啊，喺香港帶翻嚟嘅九龍醬園南乳，咁啊再俾少少汁佢添咯。嗱，俾兩滴汁佢 ，OK。然之後蠔油都係1個湯匙，跟住落1湯匙到嘅呢個豉油醬，咁仲有適量嘅白胡椒粉啦，仲有提鮮好靚嘅。大概係1/3茶匙到嘅盤鹽，咁我哋為咗和一和個味佢，亦都大概落1/2茶匙到嘅呢個砂糖，我哋猜個醬先。我哋熱鑊陰油，跟住用歐陽鋒嘅太極拳啷一啷個鑊先。然之後一手太將切好咗嘅薑片掉落隻鑊嗰度煎香佢先，煎到啲薑片微微有少少發黃嘅時候，我哋將切好咗嘅蒜頭同埋紅葱頭放晒落去煎香埋佢。想煲嘢再香啲，我哋炸啲料酒入去，隨即將2粒八角，跟住2塊香葉同埋1汁仔嘅花椒掉晒落隻鑊入邊，一齊爆香埋佢。爆香晒啲香料同埋佐料之後，我哋就將嗰啲調好咗味嘅醬汁一手太車埋落隻鑊嗰度推香佢。啲醬汁推香咗大概1分鐘之後，我哋抌多半塊片糖落去，繼續推香佢。啲醬汁推香晒之後呢，我哋就放埋啲豬手入去，連隨我哋開翻大少少個火，將啲豬手同啲醬全部兜香咗佢先。兜香晒啲豬手之後呢，我哋大概落500ml嘅雞湯，跟住再開少少水撈翻勻頭先嗰個醬汁碗入邊嗰啲醬汁，倒埋落去個鑊入邊，連隨將浸好咗嘅花生車晒落隻鑊入邊，跟住加入1塊仔浸好咗嘅陳皮，我哋陳皮水都唔好嘥，倒埋落隻鑊入邊，跟住我哋閂個中細火，吸蓋燜佢1個半鐘頭。我哋個半鐘頭之後開蓋，攞隻筷子出嚟篤一篤嚿豬手先，隻筷子可以直接穿過個豬手，咁證明呢嚿嘢就已經得啦。我哋就可以熄火，然之後吸翻個蓋，焗多佢10分鐘。10分鐘之後，我哋開翻個蓋，睇一睇啲豬手咁樣嘅成色燜出嚟，邊度有得輸㗎？咁我連隨馬上整翻個蝦子撈麵，配翻呢個南乳豬手。咁呢道菜就大功告成㗎啦！中意呢條片嘅朋友，麻煩關注同俾個 like 我。香料嘅份量咧，拿得啱啱好，同埋咧豬手其實唔會燜得太過腍，南乳味又好重喎，好好食啊！